我覺得呢首歌嘅詞寫得非常非常之好，係一個佛學，即係講緊究竟我有冇嚟過，同埋我離開咗，想送俾一個我冇機會同佢講過拜拜嘅人。明明知道彼此不再情深，何必追問遠近？唱着幸福之歌，眼淚又否沉沒？加持居然係 Super Moment 嘅 Sunny， 係咪知道呢個資訊之後好開心？我其實可以走㗎啦，係咪啊？喂，係完咗個夢，好緊要啊！呢個夢好緊要，即係 as a band 仔，我係好羨慕佢係可以夾 band，係個 band 友係冇換過嘅，即係呢個係即係冇乜人做得到。佢哋三個好人啫。